嚟台灣最後一個動作呢，就係踩單車啦。咁點解呢？就係因為我4點半先會坐出租車去高雄機場啦。咁其實都係太早㗎。咁因為冇辦法，因為包車係呢個時間，如果唔係就要自己包車係咯。咁一間就會同人共乘咁樣啦。咁而家踩住單車呢，就喺墾丁大街附近周圍行嘅。咁就沿路呢，等我先剔翻個掣先。幾耐冇踩過單車，真係好耐啦。沿路呢，其實呢邊墾丁大街呢，就仲多民宿咯。咁呢間呢，就尋日話見到個 Aloha 鬼佬嗰間，就彈緊吉他嗰間，佢就喺度搞笑啦。你見到沿路一路都好多民宿啦，咁其實都好多選擇嘅，都好靚，有好多嗰度係浪琴海啦，再前面我頭先見到浪淘沙，跟住仲有好多其實呢度水岸，其實仲有好多係之前喺網路上都有聽聞過嘅，係啦，就好彩啦！呢幾日墾丁都風和日麗，如果上個禮拜嚟呢，就麻煩啦。因為長尾嘛，長尾颱風，咁就一路再影俾你哋睇。好曬啊！咁 Kenny 呢就其實我有外套，但係因為太厚呢，嗰件棉外套嚟㗎，咁就Kenny 就借咗件薄嘅外套，佢話驚我曬咁樣，就俾我踩單車着住啦。咁其實真係好曬，所以我而家諗住揾地方去飲杯嘢坐，跟住就準備回程啦。墾丁天空，咁呢度係浪琴海啊。浪琴海度假旅館，好多人嚟住啊！你見到係寧靜海啊，呢間係寧靜海。咁再前面有一間藍白色嘅。高睇下，墾丁海岸飯店，實在太熱啦，成身汗。呢間叫做培麗金旅店，唔係斐麗金，斐麗金。